好啊！嗨，大家好。我勁腫啊，係，唉，因為咧，哇，終於今日咧，個人咧爽晒啦，因為琴日咧，哇，呢個把年紀咧，唉，搞唔掂真係，呢個係7點幾機械啦，因為入嚟啊，早得滯。嗨，唉，見到啦，係，咁咧，今日即刻終於咧係爽晒啦，個人睇到嘛，係，收唔到。咁咧，繼續講，今日咧終於係爽晒啦。因為尋日咧，其實玩足真係玩足一日嘅全日，因為咧7點幾機，9點幾都到呢個富國島啦，係富國島。咁咧就，但係因為咧，我都通宵執行李啦，係，跟住就梗係冇化妝，再加埋個人黐立立啦，尋日啦係，跟住係唔想影相嘅，淨係影食物同埋影其他嘢啦，係。咁咧，跟住沖完涼啦，化翻個妝咧，真係爽晒啦，係。學緊嘅咩？我即係下一個我用翻，我用緊佢嘅 WiFi 嘅，因為係睇到嘛，大家嚇。可能我入翻去裏面，咦，收得清唔清？我會唔會入翻屋裏面好啲咧？係。大家收得清唔清啊？會唔會入翻去屋裏面好啲咧？咁咧，今日個人終於口腫㗎啦，個人都係。今朝係通常我落完機瞓醒覺嘅，今日係最腫嘅，聽日就會正常翻嘅。咧已經食咗勁多澱粉質啦，係。咁咧介紹下先，啦。咁就係我呢度咧 Villa 咧。呢間係一個好大型嘅酒店，但係每一個房都係有泳池嘅，係啦。咁咧收得清嘛？介紹下先。咁咧條褲就韓國上次都有着㗎啦。其實我都有帶過歐洲白色短，其實白色短褲差唔多。我覺得呢條都係易着顯瘦啲啦，我就有帶嚟呢條啦，唔好帶咁多嘢嚟㗎啦。好啦，咁咧佢本身條褲連埋 belt， 但唔係連呢條 belt， 咁就係我呢條 belt 咧，因為好賣嘅，所以咧咁你自己配落去。本身佢嗰條草織 belt 都 OK 嘅，係咁咧呢條 belt 都好似200幾蚊，佢有個咧竹柄咧，好 Gucci feel 咁啊，係幾靚嘅呢條 belt 係我哋熱賣嘅呢條 belt 係。好啦，咁呢件衫咧歐洲貨係減價㗎，特登啦，我都費事着正價嘢嚟嘅，除咗日本、韓國，除咗日本、韓國咁咧，大家可以減價貨都一樣好靚嘅，減價貨一樣好靚。咁咧，我呢頂今季嘅草帽最新上嘅，嗨，大家好。我咪睇得清嘛？應該行翻入嚟。哎呀，我見到啦！頭先我見唔到你啲字啊，完全係。Hello， Hi 師姐，我哋喺長沙見啊嚇。好啦，咁咧就係頂草帽啦。哇！琴日個樣勁衰，今日終於咧係精神晒，瞓咗覺。哇！呢個年紀真係捱通頂啦。飛機又唔夠瞓喎，因為得個2個鐘，跟住咧，然後咧就落機玩啦，係咁咧食一個人去食不停食咯，係食到個人已經脹晒，係咁呢頂帽咧勁貴嘅，係今季嘅新嘅草帽啦，係最新我未介紹過，咁咧好似應該係2個色係咪咧？我唔記得幾多個色。哎呀，你諗定嘅咩？帶我去食啦嚇！咁呢頂草帽好平嘅啫，係啊，咁就係
先啊，我唔記得有幾多個色啦。咁韓國翻嘅，但係寫住中國製㗎嚇。咁樣我唔記得有幾多個色。呢啲係咁熱嘅地方咧，同埋要去啲度假 feel 咧，戴草帽先入型入格嘅。咁咧草帽咧唔容易揾型嘅，呢個型幾靚啊係，呢個型幾靚。咁咧佢裏面咧係有得較大細嘅，有得較大細嘅係。佢有時係有啲韓國做嘅，但係今次呢頂係中國。咦，佢有啲寫呢個直情冇 label 添，但係韓國入翻嚟㗎嚇，韓國入翻嚟啊！個型靚啦，好難揾㗎，你要揾嘅時候知唔知啊？好啦，應該唔貴㗎，我陣間叫細型上架，跟住好啦，呢件衫嗱皮帶又係啦，唔係腰帶皮帶，因為我陣間要出去玩，我陣間影個早餐俾你睇，我唔會放嗰個早餐嘅係。咁呢條皮帶有得賣嘅，本身呢條有白色有黑色係連埋條 belt 嘅，咁咧我就換咗條 belt 啦。本身條 belt 都 OK 嘅係。好啦，件衫咧就好似係398，件衫係清貨價嚟㗎係。咁呢啲梗係度假着嗱，有幾個着法嘅，有咧咁樣露肩啦，唔露肩都靚嘅，唔露肩就攝衫靚啲啦，我就覺得係，唔露肩就攝衫靚啲，咁咧仲可以咧斜肩着嘅，呢啲度假咪一流喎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大家都係應該好期待參觀下我哋間房，唔係參觀下酒店㗎啦，介紹下先。呢個係我哋嘅 villa 啦，咁咧就係見唔見到？等陣先啊！泳池咧，佢哋有落水，我就冇落啦，因為琴日咧已經係陷入昏迷狀態。等陣先啊！都幾大嘅呢個，因為佢每一間房都係咁樣喎，係。咦？我哋見唔見到阿 Fanny 咧，急腳咁走過，係啦。我哋欣賞下，帶你去係啊！想知資料咧，你就問我哋啦。呢個我都要問下問 Fanny， 因為咧我係妲己團嚟嘅，係因為咧我就係咧，唔好叫我 Pan 啊！早晨啊，敏儀，入翻屋裏面先，咁咧好正嘅。琴日我淨係喺個廳度，我已經瞓着咗。跟住好啦，有等陣先啦 ，Morning Sophie， 係啦，咁咧廚房啦。咁咧係有洗衣機㗎嚇，有洗衣機，兜翻嚟先。有呢個係電磁爐啦，雪櫃啦，我哋梗係有我最愛嘅可樂啦。咁咧俾你睇下廳。Fanny 揾啲酒店唔錯㗎，係咩啊？我話 Fanny 揾啲酒店唔錯啊，係啦，佢以為我嗌佢。大家，嗨，大家想唔想睇下我間房咧？但係一片凌亂，我唔知嘅。喂嗱，Fanny 你唔好出嚟啊！而家上緊樓。但大家睇下，慘咯！我間房勁恐怖，有啲嘢都唔知有冇收埋先。陣間先啊！帶大家睇下先。
係 Fanny 啦，同佢老公啦，一間就係 Fanny 仔仔嘅。嗱，呢度一間啦，呢個係阿仔嘅。咦，阿仔開咗？係啦，咁我嗰間咧，我呢間咧，大佬，我等陣先啊，我要，你間房見唔見得人㗎？我老公未着衫。我間房緊先啦，一片凌亂。嘿，大家睇下都慣㗎啦，係嘛？早晨啊，呢啲嗱，我間房咧都係一片凌亂。好啦。睇下先，你睇下我啲化妝架撐、護膚品啦。Hello 多多，一片凌亂嘅我，睇下我家帶咗個支。有細支裝嘅洗面膏，Morning 係啦，跟住咧 eye cream 最愛嘅 A3水係，好啦，我去長沙同你間房，係喎。唔會嘅，唔會嘅，因為長沙冇嘢影噶嘛，係我哋去學習啊嘛，冇嘢影唔會咁恐怖嘅，係啦。我上次同 Kathy 一間房都冇咁恐怖嘅，因為今朝啱啱起身，唔係今日好趕啦，係好趕啦。咁咧我就要阿多多話多多勁驚而家，話死啦！我同你長沙間房會唔會咁亂？唔會咁亂嘅 ，OK。你係 Hello 大家好。亂中有趣。我間房 OK。喂，大佬你知唔知我啊？為咗呢個化妝班，大家報咗未啊？個化妝班緊先啊！喂，大家報咗，我又未睇啊，係笑死我。不過係啦，大家睇咗個有冇報到個緊先啊？係咪咁樣光啲咧？係啦。喂，你都下咁多架撐，梗係亂啦。喂，我亂得嚟邊有時間執啊？係咪先嗱？跟先啊！咦？幾真實嘅一面，擺開先啦之後。但係你係好似咧，係啊，我都喺度跌咯。嗰個袋條帶係咪呢個歷史文物？呢個唔知幾多年前嘅係，但係我覺得好中意嘅呢個係呢個係去呢個夏天必備嘅。好啦，因為咧我幾多架撐，因為我要試嗱。我不停咧就係咧，大家幾認真對待我哋嘅化妝班，大家報咗未啊？報咗啦，係咪等？唔使等回覆嘅，報咗就係㗎啦。報咗就係，我都未睇悶咗未啊？你撥完嗰堆嘢都係亂㗎啦。嗱，因為咧，我帶晒啲色嚟，再睇下再深入研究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，其實我正常咧。撥開都係亂，其實咧係嘛？其實咧我正常咧，陣時我咪較高啲，咪唔睇到咁係啦。我都勁想試呢，係啦，因為咧正常咧，我係如果我去嗰個叫做咩啊？如果我去出國咧，其實我帶一盒嘅啫，一盒就夠晒用㗎啦。因為咧，因為我落現貨俾大家買啊，係你報咗啦，呢啲係咪係？因為我落現貨啦，咁我試係邊一啲係最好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我經典，呢個係經典顏色，同埋我想問呢個咧，其實香港冇得賣㗎啦，係我叫老細咧再幫我訂，即係香港佢冇擺出嚟賣㗎。但係哇，呢個色實在太好用啦，呢個大地色啦，呢盒已經係新，我帶盒新嘅嚟。嘅啦，係咁咧，呢個我而家有用緊嘅係好啦。呢啲係新色，呢個係新款嘅。你見到我個
台布啦，係好靚嘅，你睇幾靚？係呢個粉色啲嘅。咁到時咧現場咧係有得俾你哋試㗎，有得俾你哋試嘅嚇，你中意乜嘢？因為咧呢個其實好多之前都有買到嘅，大家係，但係咧都要變下嗱。呢一個咧就係香港佢最好賣嘅色，佢香港最好賣嘅色，同大地得嚟有少少粉色嘅係，佢叫好似佢叫蜜桃色啊，定係啦，係都試過晒嗰啲嘢係你。所以咧現場 Hello Curry 你冇報名啊？你冇報名啊？你幾認真對待？因為翻嚟好快就係㗎啦。咁咧我就要試下，同埋咧有得俾你哋試色嘅現場，同埋有現貨賣嘅，有現貨賣嘅係。咁呢個係貓貓，呢個其實呢個咧好靚，但係佢嘅色其實蝦我哋用㗎係，真係試啊！呢個咧其實真係似韓妹咧要畫嗰個臥蠶嗰啲咧。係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包裝好靚啦，咁都試下，可以俾大家試嘅係，可以俾大家試下嘅。咁你諗下，嗱，我都有帶埋啲西啊，我嚟係要做功課嘅，你諗下，因為我要落單嘅，有啲我已經訂咗㗎啦。咁啊，但係正常我係去旅行唔使帶咁多眼影嚟嘅，撞鬼啊！我就要做嘢啊，係啊，我就要做嘢啦。咁我想試下，譬如有咩唔同啦，咁我都會到時有啲現貨有得俾大家買，幾認真對待。大家記住快啲報名啦，因為以文啲皮膚係嘛，我冇搽粉底㗎，我搽防曬咯，係冇濾鏡㗎呢啲，同埋咧，我哋到時會教大家一個係零底妝嘅係，但係當然都要本身皮膚皮膚唔係天生好㗎係啦，嗱好多嘢試啊，跟住咧有啲帶。唇膏又係新色啦，唇膏嗱我呢個唇膏色都幾靚，新嘢嚟嘅。睇下先啊！我諗起笑死啊！我冇諗過咧，我冇諗過俾多多睇到呢一面咧，跟住咧死啦！佢同我一間房嚇死佢，唔會啊！長衫冇嘢，唔使影相，唔使街拍，唔使咁癲。咁呢個係之前我成日用嘅，呢個係新色嚟㗎，你睇下新色。Hello Winnie， 新色我都。呢個色都幾靚，我不停喺度試色，試到嘴都爛啦就嚟係立即報名啦嚇，淨係好似仲有少量名額就係嗱呢個色咧好靚嘅，二茶咯係，你都想要呢件衫係啦，咁咧胭脂咧佢有嗱胭脂其實本身有嘅，但老細又俾咗最新3個色我試。你話係咪好忙啊？所以我帶幾多嘢嚟啊？超重啊行李。其實我唔使，我平時係帶1個嚟嘅咋係，因為咧有新嘢啦。我喺香港冇時間試啊係。咁喺呢度啦，啱啦，化妝扮靚咁係啊，有胭脂。咁我會揀好我覺得好嘅嘢咧，就俾你哋。係啊，仲有好似少量名額啦係。係啊，我會試下。我本身有舊嘅都有用，我睇下新色靚定係咩嘅，少少我搽咗係舊，我本身係舊嗰隻，係我已經用到殘殘地嘅呢啲係，我係用緊呢隻嘅。係啊，咁佢又翻到新色，我就要試啦。人每次都好疑惑，點解你人真識除量可以攞咁多嘢係嘛？其實今次係誇，唔係今次啲衫唔誇，今次係化妝品誇。因為咧，我要嚟試嘢啊，佢好認真對待呢個化妝班，好認真對待呢個化妝班。係啊，我唔係認真對待，所以我要嚟試真啲嘢係。我已經唔係帶晒所有嘅嚟㗎，你睇下屋企嗰堆嘢仲恐怖。呢啲係我精選咗再翻嚟要試下點，因為咧你識用唔代表識教㗎嘛係，你要，因為我識化自己未代表識一定係識化人哋㗎嘛係，所以咧我要係研究下咯係。咁仲有呢個係唔甩色嘅眼嗱，呢啲咁熱嘅情況底下咧，一定要有啲係超級防水嘅眼線筆嘅係。我呢個眼線筆咧係有筆狀同埋 liquid 尖嘅係我嚟畫個美美啦，係啊，同埋畫
內眼線啦，咁係唔會甩色嘅，係啦。咁咧，亦都呢個啡色嘅就係畫，令到好似隻眼大啲啦。咁啊，畫咗隻眼大啲、精靈啲啦，係。咁咧，我哋個化妝班咧就係呢個係咪6號啊？星期一嚟嘅，7點半開始，7點半啦。咁就係我哋係梗係畫個眼先啦，因為我驚成塊面慢慢講未必講得晒啦。咁啊會教晒大家，但係可能分班啦，係。咁咧初班就係呢個叫做咩眼妝為主同埋底妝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咧就換多套我就食早餐啦，唔會放過佢個早餐㗎，因為 Fanny 揀親啲酒店咧，全部啲早餐係超正。好啦，咁咧咁啊記住報嗱，過咗今次其實都會有嘅，但係我唔知幾時，因為要睇個場地係啊。好啦，咁咧係好笑咯，完全唔記得咗頭先多多嘅反應，笑死我啦，係。好，係啊，想唔想睇？早晨啊，Michelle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仲係講咧，點解咧？嗱，我咁樣捱嘢法咧，我都冇事咧，喺度帶咗咧一堆。嗱，呢啲先重啊，不過翻到就冇嘢㗎啦，係 QQ Collagen。係啦，因為我一通頂咧，咁佢脹卜卜啦，食翻就係，仲有 HA Jelly。咁呢啲叫重，因為呢啲係液體嚟嘅。但係咧翻到去就冇㗎啦，因為我留翻啲嘢要買少少嘢食手信啊，係。呢啲咧翻食鬼晒就唔重㗎啦，翻到去。其實咧真係好變態，仲有啦，我仲有一大堆。呢啲唔係呢啲濕貼文嚟嘅，呢啲係呢啲醫生開嘅呢啲，係。同埋咧，嗱我咁樣空頂法啊！好驚個乾嘅，你知有陰影㗎啦，好有陰影。跟住啦，我會食呢個係 PC 565嘅，係啊。咁有興趣你都可以嚇。咁係醫生睇過都係 OK 嘅嘛，係。因為佢冇開呢啲俾我，係。跟住佢冇開魚油俾我咯，魚油因為醫生揀嘅魚油靚啲，所以我就係啊。同埋維他命 D 咯，其實唔係藥嚟嘅，全部都係維他命。我連益生菌我都有帶嚟，益生菌，因為我驚咧嚟到咧勁食嘢，退唔到廁所。咁呢個咧呢好味嘅，到時唔係我諗住化妝班嗰陣時咧，我睇下，如果有我請啲嚟試下，請啲嚟食。好啦，跟住咧一片，我諗起頭先阿多多反應笑死啊，係好啦。咦？嗱，而家睇下 Fanny 間房先。等先啊。廁所有天窗嘅。係啊。嗱，呢間房大啲嘅。好在嗱，我嗰間房2張床咧。Hello。跟住咧，我好在我2張床係咩咧？因為咧，我1張床我嚟擺嘢。哇！佢間房有浴缸㗎。仲有天窗啊！哇！你咁浪漫嘅。夜晚冇嘢睇㗎，冇星星㗎。係咦幾好喎！你2個星盤喎，唔使爭咯。係啊。係啊，不過我覺得我中意嗰間房，因為光猛啲真係化妝。化妝完全面青青嘅。係啊，好在我揀嗰間啫。好啦，我哋陣間咧 ，Fanny 揀啲酒店係有要求咧，就係咧，佢一定會揀啲早餐好好食嘅。係啊，所以咧我陣間我係唔會放過呢個早餐㗎，係。所以咧我係要落去食早餐先，陣間再會。我睇我影多套先。好啦，拜拜。記住，睇下我個妝，記住參加我哋嘅化妝班啦。